各位澳之國民，齊來高歌，齊來譜讚歌。Hello，我係 Hailey 啊，我今次做嘅係 Glinda。因為咧本身我已經好中意 Wicked， 跟住 Glinda 咧亦都係我一個 dream role 嚟嘅，咁可以咧用翻自己嘅母語去唱呢一個嘅 musical， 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 achievement。我覺得咧 Glinda 呢一個嘅 character 係好多個 layer 嘅，即係可能好多人睇佢會覺得佢就係傻白甜咁樣啦，咁但係其實佢係 throughout 呢成套戲，其實佢經歷咗好多，亦都成長咗好多。而呢樣嘢係最引人入勝，同埋我好欣賞佢由始至終都係一個善良嘅人。其實咧，我覺得用廣東話嚟寫 musical 或者做翻譯咧，其實係我哋用嘅詞咧，反而比英文會多咗一陣嘅韻味。所以其實我覺得廣東話呢一個嘅語言用嚟做音樂，雖然係會比英文更加難去理解，因為呢啲字會多啲啦。但係其實咧呢件事唱出嚟嘅時候，其實係好靚嘅。所以希望咧香港之後會有更加多廣東話嘅 musical 啦，或者更加多嘅翻譯作品。我係 Hailey 啊，我係一個音樂劇演員。如果大家有工作機會嘅話，都可以揾我㗎。